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期 Johnny 咧又係帶大家去到我哋嘅御龍山中山御龍山嘅金色果嶺啊。點解今期咧我哋要喺房間開始咧？因為 Johnny 咧覺得呢個主人房嘅 view 啊，真係比我哋嘅主陽台客廳嘅位睇起身嘅感覺係靚好多噶。嗱，我哋主人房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嘅景觀啦。嗱，同埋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同埋我哋嘅山景嘅。旁邊係我哋嘅天禧豪宅，左手邊咧係我哋明泉谷嘅。咁金色果嶺係屬於成個御龍山嚟講係中心嘅位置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啦，其實睇落去咧有成200幾尺嘅，係非常之闊綽。個床咧都係做到2米乘1.9米嘅。咁我哋嘅衛生間啦，衛生間仲做咗一個浴缸嘅位置嘅。大家咧如果係你買翻嚟自己住嘅咧，可以浸下呢個牛奶浴啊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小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可以做到2張細床放喺度都 OK 嘅，同埋佢都係一個 L 字形一個飄窗位嚟嘅。嗱，咁 Johnny 咧一直都係拍緊呢啲御龍山啊，呢啲咁靚咁筍嘅樓啦。咁如果覺得 Johnny 嘅視頻 OK 咧，真係幫手點翻個 like 啊！而且嘅話咧，轉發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嗱，咁我哋繼續講呢套樓啦。呢個係客廁啦。嗱，咁呢套樓咧，佢係102方，做咗2個衛生間嘅，同埋我哋3個房間，同埋我哋主人房係套間嚟噶嘛。咁呢個房咧係屬於一個客房位啦。佢喺毛坯即係清水樓嘅時候啊，佢係呢度係有埲牆嘅，咁咧佢屬於打咗出嚟。咁呢度咧有一半嘅空間都係送俾你嘅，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嘅山景啦、高爾夫球場景啦，同埋別墅景觀嘅。咁住喺呢個御龍山金色果嶺入邊咧，個人認為性價比好高，因為咧你係享受到豪宅嘅景觀嘅感覺，但係咧你用嘅總價咧係非常之低嘅嚇。咁呢套樓咧102個平方啊，而且咧佢實用率係比較高嘅，係已經係可以去到我哋嘅120平方，等於係1200幾尺嘅一個享用啦。咁價錢咧，我相信大家係非常之關注㗎啦，只需要78萬啊！而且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再傾翻少少價錢落嚟都冇問題㗎。咁交俾 Johnny 去幫你傾就得㗎啦。嗱，主陽台望出去景觀咧，就亦都係我哋嘅別墅景觀同埋高爾夫球場山景嘅。咁呢個 view 咧，同主人房唔一樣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可以感受到大自然嘅呢個空氣嘅熱量啦，同埋呢個陽光照射入嚟一個 feel 嘅。咁陽台呢一方面咧，咁業主呢就自己住啦，有翻自己風格嘅。咁呢個設計咧就比較簡單。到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洗衣機放洗衣機嘅位置，同埋呢個做翻啲吊櫃啊，各方面都 OK 嘅嚇。呢個咧就隨你自己去發揮嘅啦。咁我哋客廳位咧3.6米嘅開間啦，咁擺翻張大 sofa 喺入邊咧，都顯得個空間都還 OK 嘅。咁業主咧都比較享受型嘅一個住法嘅啦，做咗一個度假形式嘅一個風格嘅，掛咗幾幅吊畫喺呢度竹谷蘭梅咁呢個咧就餐廳位嘅啦。餐廳位咧其實 OK 啦，都個尺即係個size 其實話唔錯嘅，做翻個大圓台，幾個 friend 喺呢邊聚下餐啊，或者擺翻張麻雀台喺呢邊打下麻雀都 OK 嘅。嗱，廚房啦。咁廚房咧，佢係做咗個 U 字型嘅，佢比起我哋大陸嗰邊嘅啲廚房位咧，會高翻少少嘅，咁咧佢嘅就係方便我哋去操作啊各方面嘅啦。其實我覺得咁嘅高度其實真係 OK 嘅。咁業主咧將洗衣機擺咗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到時咧你哋自己攞翻嚟煮都係放翻喺出邊比較好啲。咁佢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比起我哋大陸好多戶型嚟講咧都好㗎，因為咧佢窗係特別大嘅。大家可以發覺所以佢嘅通風性採光性係特別高嘅，而且佢廚房咧做滿晒吊櫃啊，收納性咧係非常之強嘅喎。咁咧你所有嘅餐櫃啊，即係呢啲我哋煮飯用嗰啲工具啊，都有地方可以擠埋去啊嘛，收納性嘅空間係非常之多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屬於一個入戶花園嘅，買翻嗰時候咧係贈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有一個採光嘅
井啦、採光嘅窗位啦。嗱呢邊咧擺翻一個呢個玄關櫃嘅，即係鞋櫃啦。鞋櫃咧就係可以放好多對鞋都冇問題嘅。當然啦，擺翻啲雜物都 OK。咁如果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嗰個玄關櫃啦，做翻啲比較收納性比較強啲嗰啲櫃都 OK 嘅。嗱呢個位置咧全部都係你嘅。嗱，如果咧係中意呢套樓咧，同埋覺得 Johnny 拍啲視頻 OK 嘅話咧，記得點翻個 like 啊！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身邊有需要朋友要買御龍山啊，大家都可以轉發一下俾佢嘅。咁去到最後啦，我哋幫手點一點個訂閱啊！咁我哋咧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